我叫黃伯虎，細個嗰陣喺深圳讀書嘅，每日放學咧最中意就係同同學走去隔離村嘅錄影廳睇我哋最中意嘅香港電影。哎呀，小強你點啊？小強你嗱，呢個肥仔咧就叫做排骨，佢唔係瘦到似排骨，而係佢最中意食排骨，所以咧食到咁肥。但係個學霸嚟嘅，啲功課好到冇人有。而呢個奀啲嘅咧就叫浩南，佢最中意睇嘅電影就係古惑仔，但係我哋三個最中意睇嘅就一定係呢一套。冇咁靚，會開玩笑咗少少。唐伯虎點秋香呢一部電影令到我哋嘅童年添加咗唔少嘅快樂。後嚟我哋移居咗去香港，不過都依然係咁中意睇呢部電影。時間過得好快，我哋都大個仔晒啦。我做咗警察，喺重案組度除暴安良。雖然 VCD 錄影帶都淘汰晒，之但係《唐伯虎點秋香》呢部電影就從來都冇離開過我。最中意睇鄭伊健嘅電影噶啦，佢啲打扮咧學足晒陳浩南嘅。喂，呢啲咩嚟噶？嗱，我 friend 俾副麻雀我，叫我聽日帶去同佢哋打到佢哋破產為止啊！切，呢啲 friend 唔三唔四，唔好行咁近啊，遲早出事噶咋。你放心啦，上個禮拜絕晒交噶啦。真定假啊？琴日好翻。大隻講，喂，排骨，誒，佢就係排骨啦。佢家陣啊做咗發明家，佢嘅發明犀利啦，有通廁所嘅細炸彈仔啦，有令樂妻收聲嘅失聲丸，仲有大笨象都揈唔甩嘅定型膠。只不過因為冇註冊，一件都未賣出過。佢最新嘅研究就係過嚟啊，點樣令人可以走入電影裏邊？你真係做咩啊？買咁多餸啊，搞咩啊？唉，慶功啦！乜咁愁乜慶功要吓？因為咧，我應該成功研究到人點樣進入電影世界裏邊啦！快啲啊！其實呢幾日我已經反覆試過噶啦，仲成功入過去添。入邊部電影啊？咁啊，梗係唐伯虎點秋香啦！正喎！喂啊，不過呢度電力唔夠，佢啱啱先入咗去20秒，成棟大廈就停咗電啦。吓，我得20秒咋，會唔會短咗啲啊？唔夠做。我計過噶啦，今日咁啱有雷暴警告，所以我叫阿小寶伸條天線出去。如果個雷劈中條天線咧，我哋就有足夠嘅電力入去24個鐘頭。哇！之但係如果劈唔中咧吓，咁咪劈中小寶咯。你行咗好耐噶啦。喂，入去20秒有咩先？我見到你喺沖涼。哇，係咪抽啊？華夫人，哇，仲正啊！不如就滿足佢，我哋玩20秒先啦吓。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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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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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得，吓？咁做嘅話，成棟大廈都會停電噶。就一次咧。排骨啊！你點做男人㗎？睇住女人啊我同嘛！你講啊，如果再停電嘅話，我就唔睬你啊！喂，小寶，你睇下你，小寶都係男人嚟嘅，排骨懦夫冇鬼用，即係垃圾嚟嘅正一。我幾驚你誇得滯嘅你嘅性格。搞掂啦！快啲！諗緊咩咧？其實啊，我未開掣。飯你又記得食喎，你真係啊！係，唔好意思，sorry。喂，咁樣喂點啊吓？喂點啊？喂點啊？喂吓？我翻啦！我都話得㗎啦。菲利密斯啊！吹！哎呀，爭1秒咋嘛，1秒咋嘛？邊個啊？咪喐，舉高雙手！哇！影親，咪喐！吓？阿陳 Sir， 發生咩事啊？我哋有理由相信劉浩南嘅毒販，而家要探佢翻去。搞錯啊嘛！你個 friend 大麻城下晝被捕，佢話你今日喺佢鋪頭帶埋啲粉離開啊！等一陣，咪喐！等一陣，麻雀嚟啫嘛！喂！哇！呢啲係可卡因，咩都唔知喎，大麻城俾副麻雀我，叫我聽日帶佢打嘅。有咩翻到差館慢慢解釋啊！等佢走。喂，冇啊！發生咩事啊？喂，小寶啊，呢位
唔關我事噶，救命啊！咪走！大鑊啦！佢哋去咗邊啊？佢哋都去晒唐伯虎點秋香電影入面。放開我！嘈啊！唔好喐啊！我係黐線㗎！唔好喐啊！我冇黐線啊！放開阿麗，我哋又穿越翻嚟啦翻咗，快啲除咗佢，快啲！如果唔係，又吸翻入去。嚇！俾你風頭先，俾你風頭先嚇！喂，你哋有冇聞到好香嘅燒雞翼啊！係啊！喂，嗰兩個人燒緊雞翼喎。係唐伯虎最中意食燒雞翼，會唔會係佢啊？偶像啊！燒雞翼我中意食，但係你老母講你就快釘。你哋係咪靈王派你嘅殺手？上嚟對冧我哋個唐伯虎？考我哋喎嚇！我哋唔係靈王派嚟，你又唔係唐伯虎，你係捉之神。接到噃，係由細睇到你大噶啦，叻過陳百祥啊嘛！係呀！乜人嚟㗎？嚇！喂，誒唔係，呢度係電影世界，捉之神。阿祝兄啊，點解阿靈王要追殺唐伯虎嘅？唉，阿靈王係都要伯虎同佢上繼成為結拜兄弟，又話自己年紀大，咁咪即係逼阿伯虎做契弟啦。佢仲唔契弟走得麼？成家連埋老母老婆冚唪唥走晒。阿祝兄啊，華府係咪個丫鬟叫做秋香啊？我未聽過喎，華府有好多好靚嘅丫鬟，東南西北中發白香都聽過，未聽過有秋香。嚇！喂，咪住，啊越嚟越多嘢唔同啊！唔知係咪我哋入咗嚟電影世界嗰陣時出現咗啲 bug，而且我哋三個時裝人咧，而家嚟咗古裝電影裏邊，可能會產生一啲蝴蝶效應。咩叫蝴蝶效應啊？英文即係 perfect。係早講英文啊嘛！喂，不過一場嚟到咧，唔去過真係唔心息。祝兄，麻煩你帶我哋三個咧去華府走一趟咧。哇！你哋三個真係唔怕死啊！嚇！華夫人呢個出名用毒厲害，仲有呢個丫鬟總管阿石榴姐啊，武功高強，心理變態，有任何人喐佢啲丫鬟念頭，你真係可以令你生不如死啊！冇理由喎，呢同石榴姐應該係天生一對兩夫妻嚟噶嘛？嘿，你睇我一表人才，英俊瀟灑，點會同啲庸脂俗粉混為一談啊？撒開！喂，咩嚟㗎？哇！喂，呢度啲畫全部都係你畫㗎？梗係咯，係你畫嘅，但係點解全部吸晒唐伯虎嘅印咧？又咪係咯？嘿，唐伯虎嘅名氣大啊嘛，吸晒個印，賣多啲錢啦。喂，呢啲認唔認得嚇？呢張佢分明就係武狀元畫阿石榴姐個樣。呢啲咁嘅畫會有人信係唐伯虎畫你嘅？睇唔睇到有個印啊？有個印咪唐伯虎嘅咯。啲有錢人邊度識畫？有唐伯虎個印啊，就賣多好多錢㗎啦。呢張得唔得？大雞唔食細米。咁條仲咧？應該要仲。言歸正傳，咩啊？幾時帶我哋去華府見識下先？憑咩帶你哋去啊？係喎，憑咩嘢啦？嚇！就憑呢個。誒，做咩啊你啊？哇！你睇幾靚仔喎！靚仔，我哋三個係勾魂使者，而家勾咗你個魂入去啦。今晚啲牛頭馬面就嚟玩你啦！唔好係咪話？呀！你死千祈唔好啊！我賣咗咁多唐伯虎嘅畫，咁多錢都未使，我仲要學佢咁儲8個老婆㗎，我唔死得㗎！嗱，咁家陣你仲帶唔帶我哋華府先？帶！啊，如果咁咧，我連呢部機都可以送埋俾你，以後咧你就可以用佢嚟勾人啲魂翻嚟。哦，你可以要佢死，如果係女人，仲可以令佢愛上你添。誒，係真唔係啊？一場兄弟啊，俾啲好嘢你睇。嗱，哦，
喂，你俾啲咩佢睇啊？唉，排嗰部手機，除咗瑜伽老師啲片，仲有啲咩啊？吓？正啊！排隊啊！誒嚇喺呢度咯喂，喂！哇！頭先嗰邊已經丫鬟咁少人，呢邊已經家丁9萬幾人嘅喂。噃，梗係啦，華府啲丫鬟啊，靚到不得了噶嘛，醜少少啊，俾人拚出去啊！家丁啊唔同啦，我諗住嚟揾着數，係嘛？嗱，我哋着得咁光鮮，嗰班冚唪唥乞衣咁，我哋唔打尖，我對唔住套衫啊，係嘛？哇！我頂你個肺啊！我斯文才子嚟噶嘛，咁粗魯。哇！仲有過去啊！石榴姐，到！跌都跌到咁有霸氣嘅話，呢個就係殺人不眨眼石榴姐啊！講笑咩？石榴姐阮瓊丹扮噶嘛，變得佢咁正喂，啊？唔係喎，電影世界真係可能唔同啲喎，之前嘅嘢全部都唔同啦。啊，可能係周星馳拍完之後咧，全部剪走晒佢啊！佢最興嘅啦。自己睇。你三個騎呢蘇真係有睇噶噃。各位，今日我哋華府淨係招請一名家丁，呢個人一定要武功極其高，智商、情商都要極高，可以舉一反三，又忠心耿耿。最重要嘅係佢可以少食少瞓，做嘢，死都中意做嘢。一陣間呢，呢度有個鑼，當佢響嘅時候，所有人拼盡全力要打低對方，剩翻最後一個人嘅時候，佢就可以成為我哋華府嘅家丁。明白。開始。呢啲咁混亂嘅場面，我哋靠賣樣嘅斯文人唔係好啱㗎。唉，咁你去啦。嗱，你話自己係俾人警察學校咩搏擊好多條黑帶噶嘛？梗唔唔使使你教，警察做事咧有警察嘅手法同埋手段嘅。前面嘅人群，請你和平散開。對唔住啊，我冇。翻嚟！哇！我同你死過。哇！好彩啫。你去死啦！哎呀，好彩啊！入去啊！好彩啫！哇！我都話啦，呢啲場面唔啱我哋斯文人㗎啦。喂，但係如果真係做家丁，好難混入華府喎，仲有冇計啊？誒，你攞下瑜伽老師嚿嘢出嚟就得。仲有1000幾套喺度。你講咗先咯。睇嚟今日又要食白果，收工。等陣。唔係講過邊個企到最後，邊個就可以做家丁嘅咩？食咩白果啊？咁唔得啊，細佬姐，呢個人由頭到尾都冇打過。你呢個人呢，雖然有啲取巧，不過有啲小聰明。今日有冇人？就你啦。多謝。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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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搞掂。你簽乜鬼嘢啊？在下嘅洋名 Tiger。哇！哇！
石榴姐，正所謂打人啊唔打面，顏值對一個男人嚟講好重要㗎。喂呀，老夫唔乏為你當我 Peppa Pig 啊！咩嚟㗎？唔理你以前有咩洋名，以後你嘅代號就係67167。67167，冤枉啊！冤枉啊！快啲啦！快啲啊，叫你啊！咁晒，快啲啊！睇路啊你！喂67167，做嘢啦，望咩啊 ？sorry。開飯啊！唉，都唔知佢哋去咗邊，秋香又揾唔到，得我一個人喺華府捱世界。早知係咁，我就唔嚟啦。桃花庵，桃花庵下桃花仙，桃花仙人種桃樹，又摘桃花賣酒錢。別人笑我太瘋癲，我笑他人看不穿。不見五陵豪傑墓，無花無酒鋤作田。確認個眼神，我遇到啱嘅人。你做咩啊？又係你啊！67167，係咪想死啊？原來佢唔係獨眼龍，除咗眼罩仲好正添啊！不過可惜啊，我雞乸嚟。做咩啊？夢遊啊！你想做咩啊？咪走！哎呀，好痛啊！打你屁股，你前面痛？梗係前面痛，因為佢中咗本夫人嘅九陰化骨掌。發生咩事啊？娘，乜嘢係九陰化骨掌啊？中咗獎嘅人，全身筋骨就好似棉花咁發軟，全身冇晒力，好似冇咗殼嘅蝸牛一樣。真嘅一樣。哇！我哋夫人嘅九陰化骨掌乃天下第一掌，唉，我睇你都係準備以後成世都喺地下爬啦。石榴啊，吓？家丁同丫鬟都歸你管，呢個人偷窺小姐，應該點樣處置啊？夫人，呢個人反抗啊，打佢100棍。好咩好？你哋都手軟腳軟嘅，打
打佢，佢都唔痛。稟告夫人，我哋最近嚟咗3位姊妹，每個都好大力噶，仲要每一餐都要食4碗飯，一定可以打到佢趴晒街咁款。好，快啲叫佢哋出嚟！出嚟啦！係你哋認錯人，唔係我哋。華秋啊，壞男人就要好似咁狠狠咁打，唔可以心軟。嗱，我見到打人就會驚噶啦，我唔想打佢啊。華秋，你話你啊，明知我唔中意唐人嘅詩畫，你偏偏要偷睇，你知唔知？嗰個唐伯虎啊，就係天下第一嘅大壞蛋。大事咁嘅嘢喺個頭度做咩啫？懶有型咁。係我想拜啲啊嘛。黐線！黐線！佢呢個狀態解藥會唔會喺唐伯虎度啊？嗱，唐伯虎邊度有解藥啊？春藥就有。講啦，我諗啲解藥咧，多數喺華夫人嘅房裏面。我哋聽日咧炸低入去執房，咁咪抄下咯，嚇！好。算你哋有眼光啦！我嘅愛好就係靚過鬼嘅華府第一美人石榴姐。切，石榴姐明明係呢度嘅總管嚟嘅，無端端走咗出嚟，冒充嘅。嗰個係我妹啊，叫石榴妹啊！你哋男扮女裝嘅事，我稟報夫人嘅話，將你哋全部都閹晒。各位兄弟，無毒不丈夫，還唔得佢一個人喺度，我哋一齊喐佢！哇呀！實在太殘忍啦，情況慘烈，形勢一面倒，我實在看不下去啊！哎呀！喂！石榴無影㗎！唉，祝枝山就係陰公。唉，你都傻嘅，喺戲裏邊，祝枝山同石榴本來應該就一對噶啦。哇，快成咁嘅喂！我情投意合，我係佢條菜，佢係我條菜，我哋呢兩條菜要熬到天光嘅。你3個慢慢喺出邊瞓啦。啊，唔好意思，嚟啦！係咪啊？我都話咗噶啦。原來你哋喺度。喂，接住，頭髮，咁多位姐姐，咁夜都嚟嘅。你哋唔使再扮嘢啦，小姐同石榴姐一早知道你哋有古怪啦。不過見你哋幾幫得手，就唔拆穿你哋啫。多謝小，多謝小姐。呢樽係九陰化骨掌嘅解藥，以後你哋就正式做家丁，千祈唔好再整蠱做怪啦。係。聽到未啊？知道啦。可唔可以遞近啲啊？我家陣啊乜都睇唔到。點解啊？因為我眼中只有你。你哋唔係仲有個男扮女裝嘅奶媽嘅咩？去咗邊啊？唔知咧。喂，睇住啊！冇咁大力啊！喂，佢喺入面咧就安屎，好臭啊！千祈唔好入去啊！係啊，咁等佢出嚟，你哋話俾佢知啦。哦，中香法香，我哋行啦。喂，好翻晒咯，啲藥見使喎，仲 give me 5？哎呀，邊個仆街攞個石頭擊我？唔係我。小姐都咁靚，咁秋香仲得了嘅？之但係點解到而家仲未出現嘅咧？小心啊！老爺啊！咩事啊？我帶華秋去還神，你呢喺屋企寫奏章。唔好搞我啲丫鬟啊！
俾我知道唔會放過你，小心我嘅九陰化骨掌。我唔單止可以化你全身，仲可以化某一個部位。夫人，如果我真係咁樣做，咁我自己都絕對原諒唔到我自己。咁就差唔多。時辰唔早啦，起程啦，啊！好。喊咩啫？諗到呢幾日，我唔可以同夫人一齊，我個心都好難受啊！得啦得啦，我控制唔到啊！嗱，小心啊！爹啊，夠啦！得啦，你翻入去啦！哎呀，翻去啊！出發！夫人啊！冇走啊！翻嚟啦，美人！喂，你睇個阿伯幾鹹濕個樣，咪同我哋一樣咯，有乜出奇啊？不如佢睇下，佢好似心懷不軌喎。喂，咁使唔使叫埋伯虎同埋祝枝山啊？嗱，買得2條女，叫埋佢2個。哇，咁咪唔夠分咯！仲會係邊個啊？梗係風流倜儻、英俊瀟灑嘅本老爺嚟啦！老爺，你喺呢度做乜嘢啊？哈！你話我可以做啲咩啊？我咪想揾你練下功咯。呀！你做乜嘢啊？唔關我事噶，係你自己撲過嚟啊！老爺冇喐過，老爺係正人君子。咁唔通呢個就係失傳已久嘅渣男龍爪手？冇錯啦，你估得好啱。老爺仲有好多絕招，今日我就要用晒喺你身上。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我用嘅係咩啊？就係無聲愛愛水，呢兩個時辰就講唔到嘢㗎啦。我而家用嘅叫做走唔甩天蠶膠。喂，你嗰啲咩發明啊，定型膠同埋失聲水，原來古時已經有，唔怪之賣唔出啦。唉，豈有此理！哇心你，我見到你啦！睇到咁咪點啊？呢條茂利啊，我睇你梗係食咗豹子膽頂啦！老爺嘅事你都夠膽管，爛！我見到你光天化日調戲良家婦女，重點係你知唔知有幾大罪啊？我都費事睬你啊，龍爪手！ Hello， 哎呀，龍爪手！你個王八蛋！人哋啊，有人要調戲老爺啊！再叫啊！救命啊！大聲啲啊！救命啊！再叫啊！你呢兩個法寶啊，我哋一早就有啦。咪係咯，我咧就叫定型膠同埋滅聲丸，濕佢一鑊啫。啊，你唔提我，我都一定會咁做嘅。哇喳，哇喳，唔使驚，我嚟救你噶，嚟！冇事嘛？
呢度危險，我送你翻去先啦，好嘛？行啦。喂，就咁樣走，你仲先有啊你？哇，成面血嘅，唔係啦，我都搵個地方避避先。啊！點解東鄉仲未翻嚟食飯嘅？唔會係出咗啲咩事啩？咦，有個家丁抱住東鄉翻緊嚟啦！邊個家丁咁夠膽欺負我哋姊妹？係咪呢度啊？好。冷靜，睇，係我。淫賊竟然夠膽欺負東鄉！我呢個淫賊係救東鄉啊！東鄉，你講佢係咪欺負你啊？哼，佢一定係嚇到傻咗，嘢都講唔到。嚟，我哋殺咗佢！你做咩仲幫住佢啫？佢幫住我就係想講件事唔係咁啊嘛！你仲狡辯喎！你仲想佔佢便宜？發生咩事啊？佢呢個賤人，肯定係佔完東鄉便宜，嚇親東鄉，連聲都出唔到，竟然仲夠膽帶佢翻嚟？講嘅都唔明。嗱，我同你講，東鄉你講，東鄉你唔使驚，企起身做動作。本主管一定會為你作主。啊？我知道啦，我哋東鄉嘅意思係呢個賤男對住我又流口水，然後又摸我屁股，又錫我個嘴，最後我就講唔到嘢啦。佢仲綁住我，我話唔好啊，唔好啊！好彩我哋東鄉好聰明，佢偷走咗。點知呢個賤男，佢仲竟然追到過嚟。你睇，佢都話冇錯。你哋全部搞錯啦！大家講晒俾我聽啦，頭先佢都喺度。唉，其實成件事咧，阿東鄉話阿老爺好鬼鹹濕，仲想摸佢個囉柚，又想錫下佢塊面，跟住搞到佢講唔到嘢。哇！再嚟一個跑不掉天蠶交咁，一定咗喺度，哈！仲諗住我掂啦，點知阿浩南一出嚟就同阿老爺哎呀揼打過，就救咗阿東鄉啦。明白啦，演繹得非常好啊！我講到嘢啦！浩南哥，多謝你救咗我。俾你微信我得噶啦。微信？乜嘢係微信啊？好啦，而家大家都明白晒啦吓。不過老爺實在越嚟越過分啦，睇嚟要同夫人稟告先得。係咧，你哋唔係陪夫人去廟度拜神嘅咩吓？唉，唔好提啦！一出門口過咗條橋，boom，條橋就冧咗。咁我哋就翻嚟啦，夫人都翻嚟啦。你哋幾個喺度笑咩啊？老爺我跌成咁，你哋都唔過嚟安慰下我，你哋笑咩啊？老爺啊，你平時武功都唔差噶，點解會跌成咁樣啊？人呢就怕老，人一老呢眼就花，一花呢就睇唔清楚啦。眼花跌成咁樣？眼花點解唔可以跌成咁？咁你哋嚟睇下。夫人啊，大熱天時算罷啦。跌！當時我隻左腳棘住我隻右腳，得啦得啦，翻過嚟啦。照咁睇，我都要醒你幾拳。唔得，太後生。我中意咁樣。等我再打多幾拳。
人啊，你嘅還原靚靚拳果然係名不虛傳啊！謝夫人上拳。哎呀，咦，夫人，你又話同華秋去還神，點解冇去到就翻咗嚟嘅？條橋斷咗，去唔到啦。條橋斷咗啊？邊個整斷㗎？八成係靈王整斷嘅。你話靈王，佢一定係食飽飯冇嘢做啦。佢整斷條橋嚟做咩咧？佢咁做之唔係想拉攏你，想謀反嘅時候，你企喺佢嗰邊。佢就想啦。佢呢種人十惡不赦，就算我再傻啊，我都唔會同呢種禍國殃民嘅人同一陣線嘅。如果真係佢派人整斷條橋嘅，呢個時候佢應該嚟到。夫人，夫人，夫人！誒，定啲嚟，定啲嚟，老爺，有咩事啊？府派人送一封信嚟，係紅當當噶，好似係提親嘅信啊。誒，俾我，俾我，俾我睇。夫人睇，夫人睇。老謀深算。夫人，封信入邊寫咗啲乜嘢啊？佢嗰個世子向我哋嘅華秋提親，仲帶埋聘禮嚟。佢簡直係發夢，竟然向小姐提親，真係大膽！娘親，嗰個囂張跋扈、無惡不作嘅男人，我係唔會嫁噶。你放心，娘親都唔會應承。如果我答應咗呢頭親事，萬一佢謀反，犯下滅九族嘅大罪，到時候我哋就走唔甩呢個關係。夫人啊，都係你英明啊！小姐唔使驚，你嘅安全就包喺我身上啦。收聲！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唔通你想再試下九陰化骨掌 ？Sorry， 夫人，你下咗啖火先。呢個死仔，你俾佢喺度煩多幾日都冇事嘅。關鍵係靈王啊，我哋要快啲諗個辦法。你話點好咧？咁就唯有兵來將擋。出土文物咧，喂，唔好出土住啦！嗰個靈王世子咩料啊？上集冇嘅喎。係，你就啱啦。喺上集完咗之後，靈王呢有私生子，不過來頭就猛啦。因為佢咧就跟咗靈王嘅第一高手，呢個奪命書生學咗呢個反彈神功，將所有武功咧彈得好開嘅。仲有呢個說唱王、奪命書家三個師傅加埋，呢個靚仔掂啊！老夫恭迎世子，世子，世子光臨本府，本府真係生色不少啊！嚟，請坐，請坐，請。唔使客氣啦，你都話就嚟成為我嘅外父啦。嚟，家父送嚟嘅聘禮，就請你收咗佢。世子啊，你大駕光臨，華府理當盛情接待，但係提親一事，我哋無福消受啦。夫人啊，你咁講係咩意思啊？實不相瞞，少女華秋前幾日突然患咗急病，不幸過身啊！咩話？死咗？又會咁啱得咁巧嘅？我哋淨係得一粒女，唔通我會攞個女條命嚟講笑咩？呢層當然唔會啦。夫人，既然本世子都已經嚟咗華府，理應去憑弔一下，請夫人帶路。世子，小姐嘅靈堂辭體偏廳，如果要憑弔，請跟我嚟啦。
世子，咁你應該相信啦。華秋得到你嘅寵愛，但係就冇做世子妃嘅福分。唔通華秋真係死咗？世子，小心中計啊！上次唐伯虎唔係都話就嚟死嘅咩？結果轉個頭就走咗路。今日華秋小姐突然病逝，恐防有詐。啊！你個打靶仔啊！呢啲咁唔老禮嘅嘢，點解喺度裝假狗啊？咁樣你唔好聽日喺呢條女度裝個靈台喺屋企，激死我啦！太晦氣，死了也好，怪他沒福氣，長得俗氣，一看就像個奴隸。我們公子儀表人才，他也不匹配，透過棺材都能聞出倒霉的體味。無言以對，一條賤命還擺靈堂，看來華太師真是到了虎落平陽。這裡上上下下的人都長得特畸形，只會狗到雞鳴，上街都被狗欺凌。這一個二個的弱智，難怪華秋那麼超過世，我公子乃文人末世，你們都快活到了末日。你們男丁長得娘炮，女丁是客服相，一家老小都想搶到女的身材粗壯。沒見到華家的人還稍微有些幻想，一進門就感覺這像個亂葬崗。當初提親的慾望，現在是沒有。當看到你們這些嘴臉，直接向我回走。哪裡來的野狗在這汪汪叫？狗不懂事算了，主人還在那旁邊偷笑。正所謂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兩隻阿呆今天要有血光之災。公子請問你的愛車拴上安全帶，別把寧王的姿態弄得特別失敗。華秋姐這還是不會喊你們這般侮辱，小心夜晚他跳起來把你們拖下地府。聽我說，今天別太狂妄，這是四大才子，battle是我強項，敢跟我比說唱，定讓你出洋相。你不僅像隻野狗，還像番外的降將。哦，我只是剛好路過此地，看見你們太過囂張，我就是不服氣。雖然這才是我用的一半功力，但和你在一起還真怕被傳染權益。瘋犬，此言差矣。這華府上下才貌雙全，怎麼會怕你？那就讓我朱枝山來和你單挑，接好我們江南四大才子的第三招。究竟誰是奴隸，誰滿嘴的毒氣？想必今天到此定是你出的餿主意。看你公子自稱文人，自幼飽讀經書，非也，因為他只會騎豬。看他眼睛那麼渺小，東西都看不清，大字都不認識幾個，只會去數星星。哼，我隨便寫一個字，他絕對不知道。他只會傻笑，在大街撒尿，長相又太醜，人也沒頭腦，不知道的還以為又一個病人逃跑。要麼你就選擇跪地磕頭磕到流血，要麼就把你拖到後院交給石榴姐。大膽刁民，竟敢辱罵寧王公子！只要我去稟告寧王，就讓你全家死，讓你們華府上下無安身之地。女的做馬，男的去邊疆做苦役，告你們任何一條罪狀都足以入獄，享受苦力。你們全都給我注意，華府這片土地是你們的墓地。明天快去準備好，在大街擺好路祭。兄台，你先歇息，我來說這野雞。從一開始進門說的話，我慢慢解析。可能你們走進來就完全是個誤會，華府門口明明寫着動物禁止入內。華秋雖已入睡，可姿態依然嫵媚。你一開口就傳播着病毒，滿嘴污穢。每個人都被你說，連下人都沒放過。就讓我伯虎今天來給你好好上課。都說了華秋去世，你們不信，這就是對亡靈最大的不敬。太師一直在朝中替寧王做事，你卻辱罵他的家人，全是弱智。作為文臣，既然還讓公子難堪，你出的餿主意提親讓公子打寒戰，你煽風點火讓太師和寧王結成仇，這件事傳出去，那肯定要你人頭。大膽！華太師，你嘅下人竟敢侮辱本世子！世子息怒啊，可能只係一場誤會。佢哋嘅意思咧係啊，大吉大利嘅意思啫，係咪啊？我知咧，我哋餐餐做啊！收聲！本世子今日一定要打開個棺材嚟睇，睇下華秋喺唔喺裏面，否則絕不罷休。你咩意思啊？我個女都過咗身啦，你仲要騷擾佢？咁又點啊？廖明書家，用你嘅七旋斬同我打開個棺材，睇我嘅龍爪手咧！你用嘅係乜嘢妖法？俾你哋見識下
呢個係聲東擊西掌，打喺佢身上嘅武功係可以轉移到其他人身上。咩話？有咁犀利？梗係。請問阿奪命輸家大俠係嘛？聽講你逢賭必輸嘅喎，咁啱我哋呢邊又有位兄弟逢賭必輸嘅喎，不如鬥鬥睇下邊個贏就鬥邊個輸咧。哼！我由13歲開始，呢20幾年嚟逢賭必輸，我從來冇贏過，我就唔信今日有人黑得過我。13歲，我3歲未識行啊，就輸晒啲公仔紙啊！哇！5歲啊，識咗牌九啤牌麻雀之後啊，一鋪都未贏過啊！到咗呢個13歲，正操都輸埋啦！哇！廢話少講，開始。好啊！嗱，家陣我哋用麻雀決勝負啊！1到9萬，邊個攞到大 number 嘅麻雀咧，就多佢輸。你洗牌，嚟啊！你摸先。點啊？1萬喎。到你摸。快啲啊喂！仲有細過1萬嘅，睇你仲點輸？冇萬，仲細我哋1萬，死未？出老千！小姐顯靈啊，仲唔跪低？夫人啊，你咪幫佢同小姐講兩句好說話咯。唉，華秋啊，世子佢冇惡意嘅，你就放過佢啦。先至放過你，我唔放過你啊！面目全非啊！哎呀，世子，走啦！哇，真係面目全非喎，肯定佢老豆認佢唔到啊！面目全非話，耶！伯父哥，多謝你啊！舉手之勞啫。 67167，係夫人。睇嚟你唔似係個普通人，你嚟華府呢度有咩目的啊？其實我哋係慕名嚟揾阿秋香姐嘅。啊，好，咁就去客廳嗰度飲杯茶先啦。好啊，夫人客氣啦。今日多得你英雄拔刀相助，如果唔係，我哋嘅華秋真係唔知點算好。係啊，夫人言重啦。其實呢個靈王世子一味求樂，佢仲想侮辱我嘅女神華秋小姐，我實在睇唔過眼啊！今日只係小情大戒，總算出翻啖氣。不過諗翻轉頭，真係答句唔夠啊！伯父哥，你啱啱用嘅係乜嘢暗器啊？哦，呢個係電槍，喺我哋年代咧，警察用嚟捉賊嘅。你哋嘅年代？實不相瞞，其實我哋3個係嚟自600年後嘅世界，通過時光隧道嚟到依度嘅。果然係名不虛傳。啊！娘親，佢有啲咩係名不虛傳㗎？佢就係卑鄙無恥、下流賤格、無衝頂包、呃飲呃食嘅唐伯虎。娘親，我覺得唐伯虎唔係啲咁嘅人啊！就算唐伯虎係咁嘅人啊，都同我無關啦。我叫黃伯虎啊，夫人。既然係咁，我哋就飲杯茶先。飲茶太好啦！哎呀，哎呀，好茶，請。好味。既然係好茶，飲多一杯。太好啦！請。你唔好再飲啦！你咩意思啊你吓？我拎埋喺邊，你就將啲茶吐去邊？你究竟有冇顧下我嘅感受㗎？你講，我夫人沖啲咁靚嘅茶，你做乜唔飲晒佢啊？其實睇過唐伯虎點秋香嘅朋友都會知道，佢哋兩個喺我杯茶度加咗料。
我話俾你知，你頭先飲嗰啲參茶，我已經落咗天下第一劇毒，一日冚包散。呢部戲我由細睇到大，你兩個喐下條尾，我都知你想點啦！哎呀，邊個？耶！你以為我傻㗎？我左匿右匿，我匿喺嗰度就係想將呢一支毒針放喺你燈上面。我除咗一日冚包散之外，仲加上含笑半步釘，改良之後，再加上地溝油。而家只要你一笑或者行一步，就會全身爆炸而死。你實在太毒啦！夫人，你做咩啊？點解我呢度會有支毒針㗎？冇啊！老爺，係你放㗎？哎呀，我愛你都嚟唔切啦，點會係我咧？唔係你。就係我哋啦！佢哋邊度彈出嚟㗎？點解我睇唔到？好犀利喎！夫人，你都中咗毒啦！中毒？中咩毒啊？嚇？唔通會比含笑半步釘更犀利嘅毒？你中呢個叫九唔搭八毒啊！中咗毒嘅人咧，首先會全身發冷。哎呀，夫人啊！踎低起身要求暈。夫人啊！講嘢九唔搭八。我係靚女，由細靚到大，由大靚到老，老咗就更加靚啦！我喺度講緊啲乜嘢啊？最後仲會驚奇不調添啊！你亂講，早就停咗啦！亂咁講嘢，可能翻嚟咧。喂，唔准咁樣對我娘親，快啲幫佢解毒，唔係我就唔睬你。邊度啫？係嗰啲出口術，王夫人心理作用啫嘛，邊有落毒啫？哎呀，打靶仔啊，仲識聲有？你唔好唔睬我啦！既然冇中到毒，咁就對唔住啦！好犀利啊！黃公子啊！小石榴，夫人，將佢哋幾個帶出去。聽日一早挖幾個臭客活埋佢哋。夫人，67167佢哋都叫做幫過下忙，應該都唔係壞人嚟嘅。江湖險惡，佢哋或者根本係同靈王一黨嘅，做場戲嚟想我相信佢哋呢種可疑人物，寧可殺菜1萬，都唔可以放過一個。娘親，小細佬講得有道理㗎。你唔好理，娘親我自有分寸。爹啊！得啦！華太師家居然有可以打敗你嘅高手，佢哋所用嘅武器，仲係我聞所未聞、見所未見。奪命書生，王爺，師父，佢竟然夠膽同我作對，聽日你帶齊人馬，武衝汪洋大道，去張華府上下，殺佢一個片甲不留，領命。唉，呢次真係偷雞唔到蝕渣米啊！咁啊未算喎，起碼我識到華秋先啦。我都東鄉啊。最慘係我，贏香都冇桶。sorry，連你啊都有個大石榴啊！你啱使啊！你啊，俾新孖兩嚟讓俾你啊！我唔等錢使。哎呀，珊珊啊，哎呀，弊啦，聽日你死梗噶啦，我而家嚟救你啊！快啲撞啦，快啲撞啦！我冇事，我哋睇住啊！我哋一定會救你出去㗎。你小心啊！喂，真係好實喎，你唔係幾得咁喎？喂咩話？聽日哇！出口咬，你睇住棚牙，睇住啲牙。東鄉，你過嚟救我，我好感動。咁你救咗我啊嘛？伯父哥，雖然
我知道你唔係真正嘅唐伯虎，但係我識到你，真係好開心。啊！一陣你哋出去之後咧，喺後門走。走咗之後就唔好再翻嚟啦。不如你同我一齊走啊？唔得啊！娘親會嬲我噶。唔得，夫人一定會好嬲噶。真係睇咗棚牙喎！喂，蕭石樓，點解你喺度噶？估都估到你哋想做咩啦。不過我係冇可能放佢哋走噶。石榴姐，你咪真以為我哋叫佢哋嚟救我哋啊嘛？我話俾你聽啊，你啲咁嘅老爺鎖，我用萬字劍10秒鐘開到啦。嚟，喂，你夠膽走？試下。小石榴姐，睇在我哋嘅份上，你就放佢哋一馬啦。唔得。林柏話俾你知啊，喺我個世界，其實我係個步快嚟，我識武功噶。之前見你係女仔，我先讓下你噶咋。如果你咄咄逼人嘅話，唔好怪我唔客氣啊！你出嚟，同我仔抄。嚟啊！中！喂！女仔人家做乜成日打打殺殺啫？你睇而家幾好？嗱，粒成出，幾靚啊！搞掂，片。喂，走！哦。喂！你家陣做緊乜嘢啊？仲唔執嘢走佬啊？今日我哋揼咗靈王世子，搞到咁大鑊，聽日佢哋一定班齊人馬嚟殺光晒華府啲人，就揾我哋噶啦！哇！喂啊！喂，阿排骨，咁你又做乜嘢啊？喂，立嘢走啊嘛，值錢嗰啲立得就立啦，係嘛？嘿，一走了之，咁小石佬同華秋佢哋點算啊？係喎，咁東鄉都好大鑊噶喎！哇！你兩條人渣呢個時候夾埋啲兒女私情，顧掂自己先啦！邊個人渣啊？你咯，你冇份啫嘛！梗係你都唔通？喂！聽到我講嘢啊！喂，聽唔聽到啊？小寶啊！好似係你女朋友把聲嚟噶喎，喂！唔係咁邪嘛？又冇咗嘅？喂，嗰邊。閃下嗰度。哇！排骨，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我係小寶啊，排骨。小寶，你聽到我講嘢啊？太好啦！我都中意翻，咪住，木屐整翻好啦咩？點解可以咁噶？我整翻啊！啊，係啦，陳 Sir 都喺度啊。小夫，陳 Sir，唔使避啦，我已經查清楚晒，毒品唔係你嘅，你係俾人利用嘅，大麻城已經招供啦。一早同你講咗噶啦，嗱睇下，而家咪好啦。好條毛咩？而家淨係得個網都唔知點樣翻過去。啊，咁啊係。陳 Sir 已經幫我哋申請咗電力支援，希望可以送你哋翻嚟。哦，排骨，我好掛住你啊！我都係。終於揾到你啦，排骨哥！呢啲銀票係華秋叫我俾你嘅盤珠，祝你哋一路順風啊！哇，幾錢啊？呢度有？呢啲係俾你哋路上食㗎。哇，啲番茄。今次大。嗰啲係咩嚟㗎？呢個呢個係叫千里鏡嗰類嘢。喂，死肥仔，佢哋係邊個嚟㗎？佢哋喺度啊，好受歡迎啊！係啊！你兩個死者咁講，係咪想靠害咧？你到底係邊個啊？做乜掟我哋排骨哥啊？掟佢！你哋佢哋掟嚟掟，喂，佢哋可以掟嚟掟去嘅，咁啊點啊？哎呀，冇掟！哎呀，陳 Sir，有件事想揾你幫忙噶，聽日咧我要救好多條人命啊！但係聽晚黑9點鐘，我已經申請咗大量嘅電力接你翻嚟。嗱，你幫咗佢嘅話，我保證9點鐘準時翻嚟。
明知我奪命書生今日會嚟，仲敢留低，係準備死喺我手下。你哋呢種叛逆無恥之徒，華府係唔會怕你哋嘅。九陰花骨掌，反蛋神！夫人，娘親，你冇事嘛？呢招反彈神功真係太犀利啦！華秋，尋日你假扮丫鬟，想欺騙本世子，今日我非帶你走不可。人嚟，同我帶華小姐走。你敢！反蛋神功！哎呀！你前邊嘅人群，請你和平散開。如果唔配合嘅話，我哋將會使用武力。喂，你次次都咁講，係咪真係有人和平散開㗎？梗係冇啦，只不過唔敢講，我唔知講乜。起身，我上，快啲起身，射佢！全部同我上！喂，師傅，佢哋啲咁氣太犀利啦！我都唔知啊！反蛋神玩咩蛋啊？隨便射嚇，係啊！黑大花！你才壯觀！睇你哋做咩招數，即管使出！67167，夫人，吸星大法係需要好多空氣先可以細出嚟㗎。有冇咩方法令佢吸唔到空氣咧？吸唔到空氣有咩啊？我有啊！吸星大法，定型交。師傅，你做咩啊？得喎！好玩啊！哇！直接補啊！嚇！佢哋有佢哋打啦，我哋夠時間要走㗎啦。咁快？係啊！你要走啦？我送你啊！好南哥。我都去。好啊。珊珊，你唔會跟佢哋走個嗬？你估錯咗。吓！我要去揾一個人。唔使啦，我喺度啊。夫人啊，呢個咧就係我留俾你嘅扮靚視頻，睇住佢咧，你想幾靚有幾靚啦嚇！阿太師啊，呢個咧係我多年嘅私人珍藏，唔好外傳啊！出發！浩南哥等埋我，伯父哥等我啊！佢俾咗啲咩你啊？哦，冇咩啊，你嚟睇下。唔俾。九陰花骨掌！喂，抌啦啲啊！喂，喺呢度啦，時間啱啱好啊！點樣啊？你哋嗰邊贏咗未啊？打贏咗啦！太
太好啦！陣間我會倒數10聲，你哋就會拉翻嚟2019年啦。準備，接住！喂，做乜唔俾佢哋送啊？唉，我驚見到佢哋唔捨得啊嘛。我東鄉啊！咁我都驚你唔捨得噶嘛。喂，快啲走啦！我驚我個唔捨得，死得人啦。係喎嚇。等陣啦！大寶哥，柯南哥。哇！做乜帶晒包袱嚟嘅？大寶哥，我唔捨得你啊！帶埋我走啊！67167，我要去啊！唔係啊嘛！柯南哥，帶埋我走啊！真係我可以冇咗你啊！10、9、8，快啲啊！快啲你有冇畏高啊？夾胃㗎。咁你眯埋眼啦。哦。3、2、1。哎呀！點解我跌咗喺度㗎嚇？人咧，珊珊。地下有人。死排骨，同我起身。邊個叫我啊？誒，翻咗嚟啊！翻咗嚟啦！係，好啦，翻咗嚟啦！小寶，你最好同我解釋清楚，呢幾個女人究竟係咩人？哦，佢哋咪喺戲入邊帶佢哋翻嚟嘅咯。嗱，呢個咧小石榴，呢個咧就華秋，好啊，就係你好嘢。係你聽我講。哎呀，小寶你搞錯咗啦！其實華秋咧同埋阿石榴咧，佢哋兩個咧都係我嘅朋友嚟噶。咁佢咧？東鄉，我朋友。吓？咁排骨。我去幫你叫白車。唔該啊，陳 Sir。排骨，你醒下啦！排骨。喂，呢度邊度嚟㗎？你又係邊個啊？我咪祝之山咯。祝之山，我係小龍女啊！自從我哋喺電影《唐伯虎點秋香》翻咗嚟之後，阿華秋同埋石榴就住咗喺我哋屋企，日子啊仲過得非常之開心添啊！我同東鄉仲唔佢哋訂咗婚添，嚟到好啦。至於我嘅小寶，一個唔覺意同佢哋仲成為咗閨蜜，關係仲非常之咁好添。唉，只不過閨蜜嘅代名詞就係損友，佢哋除咗 shopping 鋪上晒美食之外，就乜都唔做啦。翻到嚟啊，日日就係打牌，當我哋三個透明咁樣樣啊！我同你講啊，我冇把路咬出嚟出。我哋4個就嚟渴死啦，仲唔快啲幫我哋斟茶 ？BB 紅茶綠茶乜都有，你要咩茶啫？好在唔係叫我啫，你哋梗係會諗啊，點解我哋唔將佢哋送翻去咪得咯？你估我唔想咩？上次用太大嘅電流扯我哋翻去，結果啲嘢全部彎晒，啲地毯冇晒啊！不過咁，我已經正在秘密地整緊3個新嘅。他朝一日，我哋又可以入去蜜桃。我要食水蜜桃。蜜桃啱啱就成熟時啦，而家。仲有一個人仲未出現，祝之山啊，佢又犀利啦，佢去咗追尋佢嘅夢想喎。我而家嘅生活係好簡單，過下呢啲簡單而平淡嘅生活就 OK 㗎啦。